喺左邊嗰膝頭哥咧，就我去照咗鏡照晒嘢噶啦，照埋磁力共振，佢就話我2個韌帶撕裂咗。哦喲，又我翻嚟之前3個禮拜就打多支類固醇，打支類固醇消咗炎先痛到又積水咗。哦，有積水喺裡面發炎喎。你搞咩咁傷啊？阿姑婆你？佢就話我打高負整到嘅。哎呀，唔好打住先啦！你真係攞有痕啊你。咁你因為用力咧發作，同埋你行得多，可能咧成日個地濕啊。你索咗啲濕氣又唔得噶喎。因為我之前嘅右腳咧已經係大6個星期就好咗，但係呢個已經半年咗啦。咁咧證明佢個痛有嚴重性唔一樣。呢個嚴重嘅呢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今日咧就要醫一個比較棘手嘅膝頭哥，有冇見到啊？咁咧呢個咧就要拮呢支針落去個膝頭哥度。有啦，哇！有咩感覺？冤咯！痹唔痹啊？脹定係痹啊？脹定係痹啊？哇！呢個痹啊，呢個真係。搞掂，嗨唔嗨？今次真係點啊？